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玩具樂園嘅開箱影片啊！咁都一段時間同大家冇見啦。咁最近咧就喺呢個Disney Plus 上面睇完呢一個Star Wars 嘅魔暗影之主啦，然之後再喺戲院度睇咗呢個Mandalorian 啦。近排都成日睇好多 Star Wars 嘅戲，咁咧所以今日咧都揾啲 Star Wars 嘅 figure 嚟開下。咁今日我哋就嚟開呢一個 Star Wars Best Series 嘅Darth Vader。呢個決鬥完結版本啊，就係呢個Duel End 嘅版本啦。好，咁呢一個咧就係喺Star Wars 嘅一個早幾年嘅劇集啦，Obi-Wan Kenobi 啦，就推出嘅一個角色嘅形象啦，就係呢個 Darth Vader，但係爛咗頭盔版本啊。咁外盒就係側邊就係一個佢個立繪啦，背面，然之後側邊啦，咁都冇乜特別嘅啦。好，咁我哋而家嚟開箱睇睇先。好，咁開咗出嚟咧，咁咧就係咁樣啦。咁呢個 figure 就非常簡單啦，一個本體，然之後咧就加埋一把激光劍啦。咁就係咁多嘅啫。咁當然啦，孩之寶出 Darth Vader 咧出好多隻嘅啦。咁點解買呢隻咧？咁當然為咗就係佢嘅戰選啦。咁喺孩之寶出咗咁多嘅 Darth Vader 裏邊咧，佢呢個戰選咁嘅版本咧應該都係比較少或者第一次。我唔肯定，因為啲舊版本我好多都冇。好啦，咁當然買得呢隻嘅就為咗去戰選啦。咁當然係爛咗嘅頭盔啦。然之後咧，佢身上面嘅好多外甲啊，都係會係爛咗啊。無論佢心口呢個好似係衞生裝置嚟嘅，好似係咁啊爛咗啦，俾Obi-Wan劈過啦。咁咧佢嘅盔甲咧都好多戰損啊，呢啲位戰損啊污糟咗啊咁嘅樣啦。咁當然最重要嘅頭盔啦，我哋望望個面上先。個燈光好似唔係好夾，等一陣。好，我哋 zoom 埋啲睇個樣啦。咁呢個 figure 最重要嘅就係佢個爛嘅頭盔啦。咁因為喺劇中啦，佢最尾就係俾 Obi-Wan 劈中咗個頭盔啦，咁就裂開咗一半咁樣，露咗半個樣出嚟啦。咁其實大家仔細啲睇啦，佢個頭盔爛嗰個紋理咧，其實都好唔係好假，即係都叫做。設計得比較好嘅，佢側邊呢度啦，佢啲啱啱嗰個爛咗個位啦，有少少有少少白灰白色咁樣啦，好似就係佢好自然咁樣爛咗咁樣啦，就唔係純膠色咁樣啦，都係有心機嘅。咁係啦，呢度咧佢因為本身個頭盔咧，除咗呢個殼之外咧，裡面仲有呢個面罩咁樣啦，係爛兩層嘅，見到側邊呢度係，然之後露咗佢樣出嚟啦，佢樣都係有做過佢一啲嘅選啊嘛，大家都知Darth Vader 呢個角色，佢喺呢個盔甲嘅後面咧，就係一個爛晒嘅人啦，溶咗嘅人咁樣啦。因為佢當時同嗰邊打嘅時候啦，就跌咗熔岩咁樣啦，燒到咁樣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好多受傷嘅紋理啊，都見到嘅。咁當然喺呢套劇裏面啦，佢係揾翻Anakin Skywalker 嘅原演員去做啦，即係Hayden Christensen 啦。咁所以咧，佢嘅劇中嘅時候咧，佢呢個樣咧都係用翻佢個樣裏邊，可能再加埋呢啲電腦加工啊、特技咁樣啦。咁我哋望望呢 figure 似唔似啊 Hayden 先？咁其實咧就睇唔出嘅，我覺得係啦。但因為咧過往孩之寶都應該出過舊星戰第3集，即係Darth Vader 除咗頭盔同Luke Skywalker 嗰段咧，係一個好老啊白晒嘅一個人嘅版本出過嘅。但係一個比較後生少少嘅版本咧，就應該第一次啊，真係咁嘅樣啦。好啦，咁啊望望後面啊，斗篷咧係用布斗篷嘅，即係孩之寶呢啲布斗篷咧就真係好過 Bender 好多，咁可以擺到好多 pose 啦。我即係望望後面啦，咁咧就見到咧後面個斗篷咧穿咗窿嘅。我啱啱仲諗住咁我攞出嚟嘅時候戒爛咗。仆街爛撚咗添，之後我望望仔細望下啦，然之後再揭一揭後面啦，後面呢個又爛咗嘅，之後就發現應該唔係佢本身爛嘅，應該唔係我整爛嘅，應該係本身就爛嘅，佢應該係劇中裏面可能係俾Obi-Wan 劈過背脊，好似係有嘅，咁可能整爛咗咁樣啦，所以就有個後面個爛咗個斗篷咁樣啦。咁當然我覺得佢咁樣爛法，我驚我唔覺意玩下會再掹爛多啲咯。係啦，咁大家玩嘅時小心啲啦。好啦，咁我哋一齊試啲可動啦。咁可動都係比較一般孩之寶嘅可動啦，頭啦360度冇問題啦。好，惡高只係頭盔嘅關係啦，佢惡高係冇乜點惡高惡前嘅啦，都係啦，基本上仰頭係冇嘅，頂住咗嘅。惡前都有少少啦，係啦。
咁咧手係冇啊，不得快裝，有少少不得快裝，但係好似又俾個偷俾呢個盔甲頂住啦。好，360度旋轉向上，水平升提起啦。手踭呢度有個360度嘅旋轉啦，接曲多過90度啦。咁係啦，手掌就轉啦。咁今次佢係除咗呢個窿窿手之外，係冇俾其他手嘅。咁係就得咁多配件嘅啫。好啦，咁腰都冇嘅啦都。好，腳擘大，腳咧就擘大。好啦，然之後咧提起，就咁多。之後小腿比較膝頭哥，哇！膝頭哥冇90度喎都咁多嘅喎。好啦，腳掌就一個，哇！腳掌係咩設計嚟嘅？我就係呢個咁嘅裝啊，佢呢個八字裝咁樣啦。好啦，前後啦，腳掌都仲有啲前後嘅。好，咁拉住個 lightsaber 咧就呢個咁嘅感覺啦。咁其實佢都冇乜配件可以玩啦，咁就都係比較咁樣企喺度為主啦。咁值得一提嘅，除咗呢個布嘅斗篷之外咧，其實佢裡面呢件衫咧都係有布嘅成分嚟嘅，咁即係2件咁樣，有幾特別到。咁因為其實呢隻 Darth Vader 咧係我第一隻 Darth Vader 嚟嘅下支布裏面啦，所以我都未知其實其他版本係咩樣嘅，所以冇得比較啦。咁呢隻對於我嚟講，第一隻嘅 Darth Vader 咧其實幾新鮮嘅。咁我覺得佢擺嘅 pose 係都係型嘅，咁就企喺度咧都好有啲壓迫感，好有張力。咁當然啦，喺劇中嘅裏面啦，咁佢爛咗頭盔，即係決鬥裏面輸咗嘅時候咧，係真係跪喺度趴喺度咁樣啦。所以我唔肯定呢個figure 啦，做唔做到呢啲 pose 啦，試下試先。有啲問水，因為本身膝頭哥佢嘅可動係比較少，咁樣。咦，我啱啱發現原來膝頭哥係雙關節嚟嘅，啱啱我就扭咗一段，原來就段未扭嘅。唔好意思，原來雙關節嚟嘅，俾我誤會咗。好，繼續試試 pose 先。好。咁幾經辛苦即係做咗個跪地嘅 pose 啦，都擺得幾自然嘅。原來都佢可動都唔算太差，咁都還好嘅。咁我覺得佢最經典就係佢呢個跪喺度嘅 pose 啦，即係打輸咗，然之後喘緊氣啊，然之後望住 Obi-Wan 啊喺度對話啊，然之後都再無力反抗咁樣，或者無力打落去咁樣啊。咁所以其實都以一個 Darth Vader 一個不嬲強大、好有 powerful 嘅形象之下咧，佢劇中展現到呢一面咧，其實我覺得都算係 Darth Vader 一個幾特別嘅時刻嚟嘅。好，咁既然玩得 Darth Vader 嘅，咁就唔爭再開埋呢一個 Obi-Wan Kenobi 嚟睇睇啦。好，咁開咗出嚟啦。咁呢隻 Obi-Wan 咧，其實係比較早期買嘅角色嚟嘅，嗰陣時啱啱入坑。咁佢呢隻 Obi-Wan，我覺得最特別嘅就係佢一個布嘅一個斗篷啦。咁但因為可能下支布係會比較廉價玩具啦，佢嘅布裏面係冇雙鋼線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斗篷嘅一個帽咧係比較難去扭到個即係整到個好嘅形狀嘅。咁所以其實都基本上都係要除出嚟㗎啦。咁另外咧，咁呢隻因為佢重點唔係 Obi-Wan 啦，咁所有佢嘅figure 介紹都比較略過啦。咁就係有配件就有一把手槍啦，佢把激光劍啦，同埋公主個機械人。好，咁呢啲都擺埋一邊先啊。咁呢個 figure 最大特別咧就係佢可以除衫嘅。咁就你抬高件上手啦，然之後咧就慢慢除出嚟㗎啦。咁因為我記得Darth Vader 同 Obi-Wan 對戰嘅嗰個場景好似佢冇係用斗篷嘅，咁所以我除咗佢先。一隻 figure 200蚊到，幾多玩法，所以我覺得下支波係抵嘅。咁佢嘅 figure 就係咁啦。咁咪裝翻個手槍先。咁當然啦，佢同 Darth Vader 對戰係冇咁槍袋啦。因為我記得 Obi-Wan 呢個版本，即係呢套劇裏面咧出到幾個版本嘅。我買呢一隻咧係比較早期嘅，即係邊係劇中開頭嘅版本嚟嘅，應該唔係最終對戰嗰陣時個版本嚟。不過佢着嘅衫都係差唔多㗎啦。好啦，咁佢右手就係一個揸槍手型啦，左手就係揸激光劍手型啦。而佢係冇嘅手型換嘅，因為好咁就係咁樣啦。哇！咁得即刻擺翻呢個場景出嚟啦 ，Obi-Wan 同埋呢個 Darth Vader 決鬥最後嘅畫面就係一段對話嚟嘅。咁講一講套劇啦，咁呢個時間咁其實好多人咧都唔係咁中意 Obi-Wan Kenobi 呢套劇嘅。咁一嚟就可能啲人覺得Obi-Wan 被削弱得太誇張啦，開頭嗰種懦夫啊比較軟弱嘅一種嘅態度啦，唔係好適合佢個嗰個 Jedi 大師嘅一個地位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套劇都有佢嘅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佢臨尾同Darth Vader 嘅呢一個對峙，其實我覺得佢拍得好精彩嘅嗰種，因為佢兩個演員都用翻原演員啦，咁原本個演員啦，咁其實我覺得嗰種對視啊、嗰種交流啊、嗰種深度，其實我覺得係都好精彩嘅。
咁開頭啊，Obi-Wan 為咗要打低 Darth Vader 啊，嗰種好努力咁去戰鬥啊，之後到真係佢劈開咗 Darth Vader 頭盔，見到裡面嘅 Anakin 啦，嗰種心裏面大家轉變，即係嗰種好悲傷啊，然之後又好覺得憐憫啊 Anakin 啊嗰個狀況啊，然之後對比下Anakin 可能對自己嗰種有失敗嗰種憤怒啊，或者對Obi-Wan 嗰種憤怒啊怨恨啊，可以好形成好強烈嘅對比啦。咁我覺得真係都好精彩嘅。咁特別，我覺得劇中呢度最後尾講嗰段嘅話啦，嗰段對話，咁段對話就係話啦，Obi-Wan望住Darth Vader 好內疚啊，望住Anakin Skywalker 好自責咁嘅時候啦，咁Darth Vader 仍然好強硬咁樣講，佢講話 I'm not your friend 啊 Obi-Wan，然之後再講就係話You didn't kill the Anakin Skywalker，I did 咁樣。然之後嗰個聽完呢句説話之後，Obi-Wan 心都碎埋嗰種感覺。然之後再講話my friend is truly dead。然之後同佢講 goodbye。哇！嗰段我覺得係拍得佢幾精彩嘅，但係可能成套劇比較短啦，一季裡面，我覺得喺Obi-Wan 由係好軟弱，然之後對住啲帝國判官，然之後慢慢對 Darth Vader 咁樣，我覺得轉折太快啦，都係。咁我覺得係如果佢有2至3季，佢慢慢鋪排咧，我覺得拍得更加好嘅。所以不過 anyway 咧，可能因為請翻2個演員翻嚟，可能就成本太高啦，唔足以支持佢拍2至3季。咁所以一季叫做俾啲老 fans 係中意前傳3部曲嘅 fans 去叫做回一回味咁樣，即係叫做去到啲 fan service 咁樣去服務下呢啲啲老觀眾，然之後咁樣揾翻啲演員出嚟拍翻一個後傳咁樣，我覺得都係已經好好噶啦，已經係啦。我諗我呢個 figure，我諗呢一對 figure 咧，都應該會長期都係喺擺我嘅即係 display 櫃裏邊都係呢個 pose 對望咁樣，即係 Darth Vader 跪低咁樣啦。我覺得呢個都係真係好經典嘅 pose。係講多少少啦咁樣，呢隻 Darth Vader 咧，咁咧就係今年2026年先推出嘅。但係咧，相對比起之下咧，嗰套劇 Obi-Wan Kenobi 呢套劇咧就係2022年嘅鬧灣，好似係咁，所以呢隻 Darth Vader 咧，我覺得都係出得比較遲嘅啦，已經對比起其他角色啊 Obi-Wan 啊或者其他嗰啲審判官啊嗰啲咧，都係同劇一齊時期推出啦。而呢一隻 Darth Vader 今年先推出，我覺得係都出得隔咗段時間㗎啦。不過隔咗時間都好啦，但都終於推出到啦，咁都呢啲都係必買嘅，都係會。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之後會開更加多可能其他孩之寶，因為近排買咗好多孩之寶嘅，即係追咗好多孩之寶嘅產品，咁可能都 keep 住會開孩之寶嘅為主㗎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